根據警方呼籲，請沿警方指路路線行，即行。跟從警方呼籲，直行奔跑。第五年啊，因為第一年出道之後，同佢一齊慶祝生日嗰陣係24歲，咁今年又轉眼間已經28歲大個仔啦，咁所以係啦 ，total 已經第五年啦，係啊。係咪都神父都秉承呢個嘅傳統啦，就係繼續喺呢一個嘅中環同埋尖沙咀兩邊咁樣橫跨慶祝㗎？
係啊，咁因為即係我哋上年搞個天星小輪免費坐啦，咁大家都好中意啦，咁咪亦都即大家都將個名改咗做教主碼頭啦，咁所以我哋今年就繼續保持呢個傳統啦，咁啊今年就繼續搞天星小輪免費坐嘅，咁啊路線就由尖沙咀至中環呢一條線咁樣樣咯。咁除咗小輪之外，我哋今年亦都舉辦咗摩天輪啦，同埋旋轉木馬免費坐嘅，咁歡迎神徒啦、遊客啦、香港所有市民嚟一齊慶祝我哋呢個活動咁樣樣咯。係咪今年個數目應該難以估計啊？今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哋除咗 fans 之外咧，咁亦都有好多海外嘅 fans 嚟咗啦。因為疫情即係過咗啦，咁開翻關啦。咁除咗海外嘅 fans 啦，咁亦都仲有遊客啦。嗱，啱啱見到呢度又有幾架旅遊巴嚟咗呢度啦。咁所以今日嘅人數係比較難估計嘅。咁仲有啲可能街客啊都會上嚟參觀咁樣樣，係參加呢個活動。咁所以人數係比較難估計嘅。有冇一個好似終於可以團聚嘅感覺啊？同海外嘅 fans 咁樣可以唔同 group 一齊咁樣？有啊，好多海外 fans 都特登翻咗嚟香港慶祝活動，咁因為加上Anson 七月尾有演唱會啦，咁所以好多 fans 就一早已經買定機票，咁啊又提早過嚟同佢一齊慶祝生日，咁所以都會喺香港 stay 成個月咯，咁係好開心好開心嘅，因為佢哋可以月頭慶祝生日之後，月尾又去睇演唱會，成件事係好圓滿咁咯，又係同時間喺七月發生。有冇話都攞到飛啊？你自己都唔拍到飛啊！我已經好盡力㗎啦，咁樣，但係一張都買到，而家暫時。開到多場 Mirror 場係咪都好開心㗎？開心梗係開心啦！咁咁當然其實開幾多場都滿足唔到 fans 嘅要求嘅，我覺得係啊。咁盡量啦，睇下到時會唔會再揾到飛可以睇多場啦。咁但係其實今次即係除咗啱啱講到嘅天星小輪啊、摩天輪啊同埋旋轉木馬之外，仲有啲咩特別嘅慶祝活動喺度咧？有嘅，咁我哋除咗今日嘅活動之外咧，其實之前我哋都喺朗豪坊商場擺呢個 pop up store 啦，咁我哋亦都有賣一啲嘅應援物啦，咁應援物扣除咗成本之後咧，都會以 Anson 嘅名咧去做慈善，扣除成本就會捐去本地10慈善機構嘅，係啦，咁而家都進行緊嘅，咁今日去到9號，咁9號就 last day 啦，咁歡迎大家呢三日咧可以去 walk in 去參觀啦，因為我哋都擺咗好多 Anson 嘅獎項喺度啦，亦都可以去 shopping 啦，咁樣係啦，咁另外除咗頭先所講嘅，咁我哋都有同城巴合作咗一個人力觀光嘅巴士啦，咁今日7月7咧都係免費坐嘅，咁我哋有兩架主題巴士嘅，一架就係我哋生日主題就係呢個啦，咁另一個就係 Anson 嘅新歌啦嘅主題嘅巴士，咁巴士上面咧都會播佢嘅 MV 嘅喎，咁所以大家一路坐車嘅時候一路都可以聽歌啦，咁車廂內咧亦都有佢啲貼紙啊、樣啊，大家除咗喺個車外邊影相咧，車入邊都可以打卡嘅。咁除咗巴士之餘咧，仲有 arrange 咗派雪糕嘅。今日我哋會喺1點到4點呢段時間咧，喺中環碼頭呢個 area 嗰度咧，會派一個粉紅色嘅雪糕。咁粉紅色大家都知道代表咗我哋神袍啦。咁呢個口味都係蘇啤梨味嚟嘅。咁Anson 亦都好中意蘇啤梨，咁所以一成件事咧又係好好好美好。咁希望到時就可以幫大家燒下暑啦，食雪糕係啦，因為今日都比較熱啊。咁希望大家都有一個開心嘅一日咁樣樣咯，係啦。咁最後啦，咩生日啦？循例都冇説話同我一齊講祝佢生日快樂。係啊，咁除咗生日快樂，都要身體健康啦。咁因為七月未演唱會啦，咁知道你呢排拍劇好忙啦，又要練舞啦，咁希望你係啦，食多碗飯，咁就有力有氣咁樣做場 good show 俾大家睇。教主生日快樂！
日本是不是都算疫情之后第一次自己去过他人的庆祝？是啊，我是第一次，今年第一次疫情，疫情之后第一次过来跟 Anson 一起庆祝生日。我上年都有特登回来帮他庆祝生日的。有没有觉得真的很开心在现场啊？就是终于来到了。好興奮啊！因為今年好似嘉年華咁樣啦，大家一起喺度玩咁樣都好興奮，第一次參與。有冇話喺日本嚟之前飛過嚟香港啊？我哋都係尋晚凌晨到咯。有冇話會留到幾耐啊？留到演唱會之後，我係。我都係留到演唱會之後。因為都係買咗飛咁。係。係啊！係啊！好開心，搶到飛四場。睇曬咯，會睇曬。但係即係工作唔係可以長，即係可以長時間嚟聽。我喺香港，今次喺香港都要做嘢嘅，係。我就 OK 嘅公司理解嘅。有冇話即係已經去咗邊個地方打卡咁樣啦？生日。我未啊，係頭先啱啱喺嗰度攞咗啲把扇咯，其他嘅都去咗攞豪科。我都是昨日落了機，跟住休息了一陣，跟住就去了朗豪坊打卡啦，同埋 Pop Up Store 買嘢咯。即係係咪都諗住之後都會去翻唔同嘅地方咁樣啊？都會啊，因為今次生日尖沙咀同埋中環碼頭都有好多 backdrop 可以打卡咁樣，都想全部都可以打卡。有冇話之前即係 Anson 去日本去拍攝嗰陣時，自己都有去探班啊咁樣嗰啲啊？探班就冇嘅，但係我哋喺日本fans club 有 event 啦，跟住教主係有過嚟同我哋一齊打卡大合照咁樣咯。係啊，有見到成功見到佢。有冇話中意咗 Anson 幾耐？中意咗，而家係第三年。我都係我係男朋友女將開始中意到而家咯。點解會中意 Anson 先？有冇吸引到你哋啊？舞台魅力咯，同埋佢嗰個做戲同埋唱歌
跳舞的嗰個反差就好吸引到我咯。即係平時即係上2021年嘅時候係第一次喺頒獎禮度睇佢嘅 live 啦，即係佢嘅跳唱咧係即係喺舞台上嘅跳唱好 charm 咯。覺得佢個人好 positive 咯，喺一啲自己可能好唔開心嘅時候都好似俾佢撐住一個感覺，係係咯，好好健康，好正面。最後啦 ，Anson 翻嚟有乜説話想同 Anson 講啊 ？Anson， 教主，生日快樂！希望你嚟緊嘅演唱會順利舉行啦 ，Good show！ 希望你健健康康帶多啲好嘅作品俾我哋啦，我哋好期待嘅。講聲生日快樂啊！請大家 subscribe、comment 同埋 like View One HK 嘅 YouTube 頻道，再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 Facebook 咧。